我哋對我哋自己嘅信仰係咪清楚明白？係咪能夠堅定不移？當唔好話我哋去傳達嘅時候，當人哋問起我哋嗰時候，咁我哋會唔會當問題一臨到嗰陣時，我哋自己都喺度思議，哇係咪咁咧？定抑或佢講得啱咧？我哋一定要有所本嘅，求神幫助我哋喺短短嘅呢段時間入面，我哋無論用口傳揚嘅，用耳聆聽嘅，都同受一靈所感。我哋所謂嘅一靈，就係無論喺舊約聖經入面講神嘅靈、基督嘅靈，或者喺新約聖經入面成日睇到聖靈，就係聖靈保惠師，同樣嘅一位保惠師帶領我哋喺神嘅施恩寶座前一同嘅學習，一同嘅領受。我記得我哋呢個基要真理嘅課程入邊咧，前面幾課係討論，尤其是如果在座，如果我哋喺禮拜日上個禮拜日一齊有上過嗰個認識真神呢一堂嘅話咧，前面幾堂有關認識神、認識耶穌基督，甚至更微一啲認識聖靈的，因為我哋嘅信仰係三位一體嘅真神。喺認識神之後咧，我哋識得耶穌基督之後，點解我哋要稱我哋嘅主係耶穌基督咧？嗱，耶穌呢個名喺馬太福音入面有非常嘅清楚嘅解釋，就係要將佢嘅百姓從罪惡中拯救出嚟。所以人哋話耶穌就係救主，冇錯。咁基督咧，基督就有聖經入面稱基督為彌賽亞。彌賽亞到今時今日為止，以色列國嘅猶太人好多，佢哋信猶太教嘅，仍然仲喺度等待佢哋心目中嘅彌賽亞出現。佢哋唔承認耶穌基督，耶穌就係嗰位基督。所以因此我哋稱基督咧，就係君王嘅意思。大家知道君王最大嘅一項本事就係統治，亦都係管理。所以當我哋稱我哋自己係基督徒，我哋係主內嘅弟兄姊妹。咁你作為基督徒嗰陣時，我哋唔可以淨係去活喺一個 part 入面，就係話佢拯救咗我。我哋另外一個 stage 咧，就係話我承認佢係我嘅管理者，佢係我嘅主。所以當如果弟兄姊妹你哋自己回想一下，無論你喺CBC 浸信會受浸嘅，或者你以前係邊個教會開始受浸嘅，當牧師或者個牧者為你施浸嗰陣時，佢哋係問你承唔承認耶穌基督係你嘅救主，同埋係你一生之主？呢個係兩個 part， 但係意圖係同歸嘅。救主係將我哋嘅原罪、我哋本來嘅罪洗淨，因為佢嘅寶血買贖我哋。一生之主咧，係自從我哋歸入佢嘅名下之後，我哋嘅飲食起居、言行舉止，全部係由佢掌管，佢嚟管理我哋。我哋唔再自己做自己嘅主人，佢嚟管理，佢嚟管理我嘅思想、行為、言行，一齊交俾佢。所以如果我哋今日仲係我行我素，大家受咗浸之後，我哋大家坐埋咧，我哋都係基督徒。人哋食飯嗰陣時會 say grace 謝飯禱告，我打起筷子同未信啲人一模一樣，打起就食啦。點解行咗兩口之後佢哋喺度低頭嘅咧？咁我都係基督徒喎。其實呢個光景我以前活過㗎。咁充其量我只能夠配做耶穌徒，唔配得上稱為基督。基督嘅門徒，顧名思義，要活出基督嘅樣式。咩叫基督樣式咧？就係佢係主人，我係僕。如果各位明白呢一個嘅觀念嘅話咧，你自然就承認一個僕人一定要知道主人嘅心意，一定要做出點樣去討主人歡喜嘅事情。我有一個朋友喺台灣，佢請咗個印尼嘅工人翻嚟幫佢手。咁個工人咧好識煮嘢嘅，哇！煮嘢煮，主人就成日俾咗好多錢俾佢買餸，但係冇一餐主人食得安樂。點解咧？啲印尼餐咧唔係落酸又落辣，樣樣猛咁落，
總言之咧，落骨煮慣咗之後咧，臨起鑊嗰一下，譬如攞一紮辣椒，或者係淋兩圈醋，啲人食落去唔啱嘅口味噶嘛。咁請問呢個僕人炒做咗咁多，佢算唔算明白佢主人嘅旨意咧？意思咧？唔明，一定唔，因為佢係按照自己嘅意思。因此，我哋做咗基督徒之後，我哋必須要看重我哋同天父嘅關係。咁看重同天父嘅關係，保持呢一種好親密嘅關係嘅唯一途徑，就係我哋基督徒所謂嘅每日嘅靈修。今日同大家一齊分享嘅係有關於讀經呢一方面。點解我哋今日嘅課程喺我哋自己教會去教翻嚟之後，佢叫做靈修嘅讀經？因為讀經有好多種方式。琴日定係前日，我有機會同蕭牧師一齊交通。其實我喺禮拜嗰時睇到貴教會有張綠色嘅單張咧，係有3種方式讀經。其實嗰3種方式都好好。我自己當下睇咗之後咧，我特登留翻起身，我話好，我都翻嚟要試一試 CBC 教會呢個系統讀經嘅系統，對我哋無論邊種系統，我同各位弟兄姊妹報告都係好，因為嗰個目的係鼓勵我哋藉着神嘅話語去親近。我哋台灣咧以前有位總統叫李登輝，大家都知啦，係嘛？台灣姓李嘅名人好多噶，有個就李敖，大家有冇聽過？係歷史學家。依家喺入面踎緊等嘅，仲未放得出嚟嘅陳水扁總統，佢都讀聖經噶。不過佢哋嘅讀係斷章取義嘅讀，佢哋嘅讀係聖經入面有邊一句說話特別能夠幫助佢哋嗰個主張，佢哋嘅理想可以彰顯，佢就攞住嗰句。佢唔係成篇咁樣嚟讀。佢基督徒，我哋做為主嘅門徒嘅讀經係要好有層次，好有系統咁樣去讀。咁樣讀咧，讀下你就會發現，一日唔讀書仲慘過一日唔食飯。一日唔食飯，你可以話我禁食，或者我可以3日唔食飯都唔會覺得慘。但係如果一日唔讀聖經，到第二日你自然覺得好唔舒服。我成日用一個舉例同我啲朋友分享讀經同埋禱告，對於一個基督徒嚟講，佢屬靈嘅生命入面咧，正如我哋人一起身，我請問各位今日一起身擘大雙眼，你做咩先？哦，好嘢，使唔使啷口先啊？唔使，好嘢嚇。仲有邊位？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作為一個雙派專嘅人，我相信嗰位弟兄，佢飲完咖啡之後，佢一樣會啷口嘅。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洗面啷口係各位一擘大雙眼一定要做。無論你飲完咖啡，有啲人仲一起身啊，就先攞支煙點起身先，佢唔食嗰口煙，佢都唔會醒嘅。即係好似飲咖啡咁，各位朋友，佢話飲完咖啡佢會醒噶。但係無論你做咩，你出門之前一定要啷口，係咪先？你突然之間唔啷口，你諗到哎呀，我今日好似忙咗啷口，有啲人忙到咁嘅樣，快快去啷口，咪唔會舒服，唔會自在，當佢自己問心自問係咪會咁咧？盼望主俾我哋嘅感動，讀佢嘅話語，正如我哋每日朝頭早要啷口咁樣。你唔做埋呢樣嘢，你出去冇平安，你出去就係周身唔對頭。如果係咁嘅樣，我為你感謝。而家我哋就嚟開始睇一睇神點樣用佢自己嘅話語嚟解釋聖經。大家知道聖經係喺過去有人類歷之內用咗前後將近1600到2000年之間嘅時間寫成，中間嘅作者出名有36，最少有36位，甚至有啲聖經學者話去到40位，因為有幾卷書仲查嗰個作者仲慘，即係作者不詳。呢啲作者入面咧，千羅萬有都有
尊貴做到國王嘅，有啲咧係稅吏，有啲咧係好唔等睇嘅，好似牧羊人或者係漁夫，甚至咧有啲係好有知識嘅咧，做到醫生，各式各樣嘅人都有。但係整本聖經66卷書入邊，整部聖經入邊，其實講實咗就只有一位作者，因為呢位作者就係聖靈本身，佢感動各式各樣嘅人去記錄起身神嘅話。聖經嘅本身分新約同埋舊約兩個 part， 舊約咧有39卷書，新約咧有27卷書。我哋上帝俾我哋一個好完整佢聖經。我初讀聖經入門，但我同大家先講，我係1945年出世，所以今年咧10月我就滿65歲。我12歲嗰年受浸領洗，所以講 seniority 咧我都超過50年啦。但係認真喺聖經上面追求咧，係呢最近10幾年嘅事。我以前喺美國住咗將近20年，我冇一個禮拜會走去做禮主日去做禮拜，我亦都唔會 say grace before every meal， 我亦都從來未揭開過聖經。聖經嘅印象對我嚟講，係我做細蚊仔嗰陣時上主日學所記載所有啲神蹟嗰啲故事我記得好清楚。唯一識背嘅就係約翰福音3章16節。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於滅亡。好嘢啊！上帝俾一句聖經，自世到依家都未人忘記，就係話你有責任要替我傳福音。當我向神禱告立志，我話神，我依家真係好謙卑嘅嚟到你面前咯，好想嚟你話語嘅時候咧。佢俾咗我好多嘅鼓勵，嗰啲鼓勵係來自好多好表面嘅方法。譬如話，初人哋問我，喂 Joseph 啊，聖經係咪係？我最多能夠同人解釋話，聖經我睇有新約同舊約兩個 part， 但係每個 part 有啲乜嘢內容咧？有幾多卷咧？我睇唔出。慢慢神俾兩個俾我嘅，點解咁啱算啊？39就27，99乘數表裏面39、27。我記得39係舊約，27係新約，39加27加60。所以人哋問你起碼嘅入門對聖經嘅認知，你就會知道聖經一共有幾多啊？從創世紀到啟示錄66卷書，點樣分呢？前面叫做舊約39卷有摩西五經，有先知書，有先多後邊有福音書，有保羅書信，所以後邊就27卷。前面嗰個時代叫做律法時代，成個舊約都係神嘅律法。嗰個律法從邊日開始啊？從摩西佢領咗10誡開始，就係律法。後邊嘅新約係恩典嘅時代，恩典嘅時代咧係主耶穌來之後。所以感謝主，我哋在座每一位親愛弟兄姊妹，我成日都向主感恩嘅。主耶穌，我真係多謝你俾我喺新約時代出世，俾我喺恩典時代出世。點解啊？各位，我解釋俾大家聽。如果各位去睇下利未記申命記嗰啲哇唔掂啊！獻祭獻死我都得啊！唉，或者大啲就殺頭牛，細啲就殺隻羊，有錢就殺一對公羔羊，冇錢就殺一對白鴿或者鵪鶉，我殺你殺佢，朝頭早殺完，晏晝又唔掂啦，再殺過啦，有幾多啊大佬？咁我哋淨係買牛買羊都嚟唔切啦。感謝主喺新約喺恩典嘅時代，主耶穌一個人為我哋成為贖罪，一個人嘅血可以掟到我哋生命上，買咗我哋。呢個係一個對聖經嘅大致上嘅一個介紹。
咁對於神佢自己點樣介紹佢呢部書咧？我想如果各位有聖經，我哋呢個重要嘅地方一定請大家翻一翻喺聖經新約提摩太後書3章16節，呢個就係上帝對佢自己話語嘅一個解釋。提摩太後書喺303係嘛？304頁啊，後邊嘅304頁。如果翻到咗，我可唔可以請大家我哋一齊嚟讀呢一節聖經咧？提摩太後書3章16節，請。聖經是神所默示的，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都是有益的。好，我哋就做到呢度。呢個聖經上帝俾對佢自己嘅話語嘅解釋，係教訓教導我哋，督責我哋。只要我哋做錯咗嘢，佢透過佢嘅話語叫我哋歸正歸向佢，教導我哋學義。義就係罪嘅反。相反，點樣樣離棄罪惡，學習誠意？呢個係神透過聖經向我哋表明嘅心意。我成日話讀聖經唔係為咗增加自己嘅知識，而係透過聖經，我哋如何拉攏同神嘅關係。如何明白神對我哋所存嘅心意？間時喺舊約先知書入面，我哋成日講到上帝或者係用異夢，或者係用異象，或者係用曉喻嚟對佢嘅子民，特別係透過同佢嘅先知佢哋嚟講嘢。今時今日係你話早晨，我有時我成日發咗個夢。或者我見到一幅圖畫，好多朋友同我交通過㗎，佢見到點，但係我自己嘅經歷最踏實嘅、最實際不過嘅，就係透過讀聖經嚟明白神嘅話。但我自己以前喺台灣讀大學嗰陣時，係讀咗4年嘅化學。化學咧係講實據嘅，我成日好中意引用一個化學嘅方程式。就係用2份嘅氫原子同1份嘅氧原子 ，2 parts of hydrogen, 1 part of oxygen， 放埋一齊咧，你就見到嗰啲試管裏面開始滴水，水就係咁做嘅，水就係所謂我哋稱為嘅 H2O， 真係2份拍1份，多1份就唔見咗啦。見到咁嘅樣，咁所以我從細到大咧，我係會喺一個邏輯學入邊，你講得啱唔啱啊？有冇道理啊？有時一聽，用膝頭哥一聽就知道講古啦。弟兄姊妹，我哋要注意，聖經就係神的話，啱唔啱先？少咗一個字就叫做神話。神的話同神話，哇，差我好遠嘅喎。神話即係你講古咩？阿拉丁神燈嗰啲叫神話。神的話咧唔同喎，神的話係佢嘅話，佢嘅話。我有2次嘅聖經送俾大家，唔到我哋唔信讀嘅。第一次嘅聖經喺路加福音，路加福音第1章就開始講，第1章嘅37節。我哋嚟睇睇好唔好？路加福音第1章，對唔住有幾個地方咧，因為係好緊要嘅，所以我一定請大家翻嚟睇下。37節，喺
後邊嘅76頁，你哋教會嘅聖經係76頁，第1章嘅37節。睇到咗，我哋一齊讀呢段聖經好唔好？請。因為出於神的話，沒有一句不帶能力的，沒有一句不帶能力。換轉嚟講就係句句都帶能力，啱唔啱先？出於神嘅話，沒有一不帶能力。呢句聖經我哋讀起身就話，出於神嘅話，句句都有。神的話從創世紀開始到啟示錄為止，句句都帶。各位朋友，如果一部書有一個 chapter， 有一個段落對我哋做人做事嘅道理非常有幫助，哇！就真係，如果神嘅話句句都有能力，呢部書我更加要睇，啱啱先？第二處聖經，請各位向後面翻路加向後翻第204頁，係使徒行傳嘅27章。使徒行傳嘅27章25節，205年啦。205年，使徒行傳27章25節，呢度點樣講呢？我哋一齊就讀好唔好？請。所以眾位可以放心，我信神，他怎樣對我說，事情也要怎樣成就。感謝主，呢度係主用佢自己嘅話語嚟 endorse 翻佢自己嘅話。我點樣講，事情一定成就。當然弟兄姐妹，佢冇講點樣去，乜嘢時候去做，冇。但係按照佢講嘅，佢一定。我向我哋所信仰嘅呢位神感恩嘅係，我成日同神有時求啲嘢咧，求下自己去數算恩典嗰陣時，因為基督徒點知我哋上帝講嘅好實際、好負責任咧？就係要我哋去數算恩典。講。前面啲路我哋唔知，後面行過嚟，點解呢部棋咁樣行，嗰部棋咁樣行？嗰年咁嘅樣，舊年咁嘅樣，好奇妙嘅喎。而且更奇妙係發現佢所成就，我心裏要祈求啲嘢咧，係超過我哋所求所講，嗰個先叫做妙象。所以因此佢嘅名稱為奇妙，真係奇妙嘅，係超乎我哋所求所想。我帶住弟兄姐妹一路睇呢個聖經，上帝對佢自己話語嘅解釋做注解咧，係好緊要嘅一樣。因為我有4年讀法學嘅 background， 我乜嘢要講邏輯。如果下講邏輯嘅話，聖經入面好多嘢就變咗係神話，唔係實相。5餅2魚。餵飽5000人，都成日喺度講古啊！而家我哋唔好話5餅魚，講50隻餅，2打魚嚟，唔好餵5000人500人試下。係的而且確，呢個就係聖經記載嘅神蹟。所以喺呢度我特別要強調一度，弟兄姊妹，我哋讀聖經有一個最 basic，亦都係最緊要嘅態度，就係要帶住信心去讀。神嘅話係唔打折扣嘅。如果帶咗人嘅思疑，或者係半信半疑，或者係將信將疑，都唔得，都讀唔出。所以盼望神俾我哋堅固嘅信心。我哋既然要讀，我成日講，我哋既然做，我哋就做好啲啦。既然將呢部時間已經奉獻俾神，我今日要嚟讀佢嘅話語。我就真係用心嚟讀，係用信心嚟領受，唔係話睇過之後
話係咪㗎？再加上自己一個係咪㗎？再加上同一個弟兄或者一個姐妹話，就聽喺嗰度，係喎，你讀咗嗰個你點睇啊？哇！我睇有冇咁啊？彼得話見到主耶穌喺海面行，佢話我都要。主耶穌話你嚟啊！砰一聲跳咗落去，聖經記得好傳神㗎。前嗰一兩步冇事㗎，但係一見有風有浪，哇！企喺個水面行，哇唔掂喎，一唔掂，即刻有冇咧？有啊！信心係經驗嘅累積。你過去點樣一路行？你覺得神一路咁托住你，一路帶領你，你對未來嘅路，你知識唔會憂慮，因為你知道過去佢帶咗我過嚟，將來我交喺佢手。所以求神幫助我哋，透過佢嘅話語，同佢建立一個好密切嘅關係。所以培養我哋靈修生活入面有兩個 part， 一個係讀經，但係今日要同弟兄姊妹分享嘅；另外一個係禱告。今日喺讀經、禱告、靈修生活入面，最緊要就係培養起同神有一個共通嘅語言。我哋講乜，上帝係無所不知嘅神，佢冇問題。但係我哋要 receive from 佢咧，佢點樣講？我點知佢有同我講嘢？有個笑話，有對老夫妻啱啱移民嚟到美國，啲仔女大咗，個同埋要翻學翻工，剩得兩夫妻喺屋企。哇！漫漫長日都唔知點做。有一日突然間做老公嗰個心血來潮話：老婆，我哋不如去睇戲啊！好啊，揸架車出去到 Daly City， 喺個戲院嗰度揼揼一揼，即係話喺邊度泊車做緊咩？喺度慢慢開得太慢啦！有個警察過嚟敲下個玻璃 ，You want a ticket？ 咁慢，個老婆話 Two please。有咩意思咧 ？Ticket 對 officer 嚟講，你想乘張飛啊？開咁慢，阻礙交通啊嘛。對個太太嚟講，好要禮㗎。佢係咪我係我要買飛，係戲飛又買2張添。同一個字，唔同個解釋，語言點？所以求神幫助你能夠建立一個 mutual understanding， 知道上帝同我講緊嘢。呢個唔透過個人嘅靈修建立。你每個禮拜按時按候嚟教會做禮拜，同大家一齊敬拜。嘗試有奉獻有團契你都參加，但係咁多，你每日你忘記咗去親近神嗰 part 時間，你永遠冇辦法認真嘅明白呢係咪上帝對我嘅講嘢，上帝要對我嘅指引。所以喺詩篇時間關係我就讀俾大家聽就得啦，唔使翻詩篇第1篇。第2節入邊講，為喜愛耶和華嘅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喺舊約時代，所謂耶和華嘅律法、耶和華嘅訓詞、耶和華嘅律例、耶和華嘅誡命，唔同嘅字眼，但係通通係預表神嘅話。為喜愛耶和華嘅律法，即係只有喜愛神嘅話語，只有喜愛讀聖經，晝夜思想，唔係讀完就算啦。我成日話，我哋台北基督之家每個月都為我哋預備一部分嘅每日經驗。天牧師有個感動，所以我哋從4月定5月開始，我哋亦都為呢邊準備幾廿部。寄過嚟又好，帶過嚟又好。每日經神，我唔係喺度推銷我哋教會產品，但頂緊要千祈唔好誤會。每日經神係教會，除咗我哋自己嘅牧者，佢哋亦都特別請到
喺國內對聖經研究好有心得嘅嗰啲學者，佢哋寫嘅心得，其實對呢讀書嚟講，本身係對我哋讀經嘅人好有幫助，特別係啱啱開始讀經生活嘅弟兄姐妹係好有幫助。但係呢個咧係一個點樣講咧？叫做開門磚，係啟蒙嗰陣時用嘅，係帶我哋上路嘅一部嘢。當然你每日去短短，有時好短嘅咋。今日嘅聖經好似只有8節，幾節聖經路加福音，有啲咧就長啲啊，長短不拘啊。但係讀呢部咧，你會覺得啊，今日只讀8句感謝神。有時我自己忙，真係㗎。有時就得2句，哈利路亞，感謝你。呢個咧，我就要同大家，甚至我喺我哋自己教會入邊，我同牧者都有交通。呢部嘢，我哋鼓勵弟兄姊妹有時睇。如果你冇個人嘅其他嘅查經嘅方法，我哋鼓勵你去用，去幫助帶領我哋進入一個讀經嘅生活。但係你唔好太過依賴佢。如果你依賴佢之後，第日你攞唔到呢部書，請問你仲要唔要過一個讀經嘅生活？要噶嘛。所以今日就有限嘅時間入面，我要同各位都 over 一次，點樣真正做到一個routine嘅讀經嘅生活？有冇呢部書都冇緊要。事實上，對我個人而言，我覺得係唔夠。我當然我會照住教會俾我哋嘅我每次要加上自己嘅心得寫上。我讀完之後咧，我另外再要讀一啲讀聖經。弟兄姊妹，如果你認為係一個在座我哋亦都有天主教嘅教友，另外好似嗰啲南無阿彌陀佛嗰啲佛教嗰啲教友咧，我成日有時同佢哋交通㗎。我話如果當我哋讀經，玫瑰經又好，聖母經又好，佛經心經咩經又好，要讀50次，我國家要打500次，嗰啲先叫做完功課，咁先走。對唔住，我哋基督教唔講呢一套。我哋嘅上帝當然歡喜我哋嚟讀佢嘅話語，聽人。你唔讀，佢就會吞滅我咩？唔算得，都唔會吞滅。但係有一樣係確定嘅，祝福係冇，福氣就少咗啦。講到明噶，頭先我哋讀詩篇唔係白講嘅話，神嘅話每句都帶住能力。第二節，為喜愛耶和華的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係咪？為啊 ，only。你唔中意，我唔讀，咁這人係咪變為無福咧？可能你就冇咗個恩典咧。所以我哋嘅神係好寬宏大量嘅，但係我更巴不得弟兄姐妹，我哋係捉住耶穌基督神，又話神佢透過佢嘅話語俾我哋嘅應許。佢既然咁樣話，我頭先帶咗大家讀使徒行傳，我信佢點樣同我講，事情就點樣成。我照住佢嘅話做，我就係我即係話就係我喜愛你嘅話語。不但係我讀，我晝夜思想，我相信你要將我納入你嘅恩典嘅。呢個就係捉住應許去做嘅。如果真係好似係啲宗教咁樣樣，要卜完500次木魚，要練完Evelyn 正話我坐嘅架車嚟，佢問一個問題，嗰啲天主教教徒揸住啲念珠，哇，念一粒珠又要念幾多次 Hail Mary 啊，又激。咁好大鑊喎！嗰個就係一個 burden 嚟。如果未讀完就唔算，讀到25次，讀亂咗，從頭再讀過，咁咪嗰個咪係一個重擔嚟嘅。嗰就係一個功課。請問喺嗰種心情下，有邊個人係甘心情願去讀嘅？冇啊！我哋嘅神係喜悅佢嘅兒女，發自內心，心甘情願去讀佢嘅話語。佢永冇監我哋。你去請問所有嘅牧者，或者係從創世紀一路睇到啟示錄，
有話監住我哋一定要讀聖經。冇，我哋嘅上帝係一位好幽默嘅上帝，各位弟兄姐妹，從創世紀一路到落嚟，一直俾我一個觀念係：上帝啊，你唔好咁啦，成日無論咩事都俾我哋一個自由意志嘅選擇權。從亞當夏娃開始，你唔同佢講咪得咯，或者你淨係鎖住嗰棵樹，嗌佢不得接近咪得咯。放2粒地雷咧，行過去就炸咗。冇我哋今日啦，使乜咁多犯罪唔犯罪啫？冇喎。咁又話神咪做咗成超 robot 出嚟，向左冇一個向右嘅，向前冇一個退後嘅，咁有乜癮啫？佢就真係，佢俾一個自由意志嘅選擇權俾我哋。嗱，我話俾你聽啊，嗰棵樹上面果子，你哋唔食得，偏偏要去食，食咗就係咁嚟嘅。好多噶，成部聖經你去睇啊，你選擇咁樣樣，到一路新約。睇接續睇嘅就係死，睇接經驗嘅真係，又係一次嘅所謂自由意志嘅選擇，覺得太公平啦！我哋嘅老總，我成日同人哋傳福音嗰陣時，佢話 Joseph 啊，有冇搞錯啊？亞當夏娃，我哋就算我承認佢哋嗰啲猶太佬嘅始祖係我哋嘅阿爺，我哋嘅祖宗嚟，但係咧，佢哋犯個罪，使乜我哋嚟咩啫？如果上帝係我哋第一堂仲有弟兄姊妹去上過嘅，記得我講過，佢係絕不以有罪為無罪嘅神，佢係公義嘅神，所以佢要追討罪孽咧，係直到3、4代，係咪？自父及子3、4代，但好我哋從亞當到我哋而家幾千代嘅咯，點解仲追啊？點解你啲罪證仲喺度？不奇怪，冇，就咁嘅奇異。一樣俾翻佢同我講 Joseph 啊，你如果係咁支持我依家俾你一個 meditation 分，陣間我就會帶大家講到讀經唔係嗱嗱聲讀完就走噶啦。今日我讀完啦，你有冇 meditate？ 有冇去諗一諗你今日你呢一段經文所領受係咩？實際有一次我就係讀嗰度嗰陣時，我深入嘅疑問，其實我未講出嚟，我準備喺禱告入面，佢將答案俾我。佢話：你認為唔公平係嘛？亞當食咗嗰個禁果，你依家要孭埋隻 AK， 你一樣有自由意志嘅選擇權㗎。所以你選啱咗啲事，我哋在座各位都選啱咗，就係選擇信耶穌。伊甸園入面有2棵樹，一棵係分辨善惡，上帝叫我哋唔可以。偷食咗就驕傲，眼睛就亂。另外一棵係上帝希望我哋去食，就係生命。食咗真係長生不老。點解喺亞當夏娃食咗嗰個分辨善惡之後，俾趕離咗嗰個伊甸園之後，上帝即刻叫天兵去把守嗰個園主，係咪？就係驚佢哋翻嚟再食個生命樹嘛。喂，大家試下諗下，我而家叻晒，跟住就咬埋嗰個長生不老之果，哇死咯！呢個我係唔知做幾耐，上帝有幾耐，嗰個我係有幾耐，所以上帝就咁奇妙。當人食咗嗰個禁果之後，就同佢爭，好得得。好，講到呢度，你話你唔忿氣，佢食完又唔關我事，點解我要咩咧？冇喎，耶穌基督嚟就係預表嗰個生命樹嘅果子。你接受咗佢，你就翻入去。所以今日在座咁多位，我哋係一齊領受呢個恩典，就係同得呢個生命。呢個係神嘅心意。所以呢度有講到詩篇第1篇第2節講到點樣樣睇重神嘅話語。詩篇第5章第3節，我讀俾大家聽。耶和華，早晨你必聽我的聲音。早晨，我必向你陳明我的心意，定要警醒。呢個係禱告。禱告同讀經喺我哋嘅課程當中，因為時間關係，不得已做咗2次嘅切割。其實禱告同讀經應該係擺喺一齊嚟講。點解咧？因為禱告同讀經就好似我哋人嘅呼吸一樣。
呼係向神禱告，吸係向神吸取就係祝福。一個健康嘅人，一個正常嘅人，你去醫務所去before everything going to examination 咧，起碼喺量血壓、度血壓之前，如果醫生睇見你哇呼吸好急切，或者呼吸氣若游絲，哇唔使把脈唔使咩已經知道你有啲唔掂㗎啦。一個正常嘅人，佢個呼吸係一定係好均勻，一定係好有節奏。除非你啱啱爬完一輪樓梯，或者係跑完一輪步，你有啲索氣，可能話你一定係好有規律嘅咁樣呼吸。所以我哋靈修嘅生活一樣㗎。試問一下，或者你自己可以試一試做呢個。我成日好中意做呢啲試驗嘅。作一啖氣，久都唔吐翻出嚟，得唔得咧？唔得，會焗死自己。吐晒啲氣出嚟，唔吸翻入去，得唔得咧？都唔得。一樣。如果大家諗通呢一層道理，你就可以明白一個基督徒嘅正常靈修生活，唔可以只讀經，唔禱告，更加唔可以只禱告，唔禱告。點解？唔好嚟最通神見嘅，但係我哋當向神呼求禱告嘅時候，神其實嘅答案一早俾咗我哋噶啦，喺聖經入面，透過聖經入面俾咗你啦。當時我早就俾，舊年就俾咗你啦，上個月俾你，你自己唔讀經啫嘛，唔睇啫嘛。求神幫助我哋，真係明了讀經嘅重要性嚇，唔係話你讀聖經讀得多，聖經我已經高喎。咁我喺嚟嗰陣時喺個車度稍為翻Evelyn 就話：哇，聖經畫到咁嘅樣啊！我有好多部聖經，我再俾部你啦。聖經讀得再多，如果唔求神聖靈幫助我哋，靠佢嘅能力幫助我哋喺我哋日常生活中行出嚟，我哋最多係停留喺聖經嘅知識。你可以成為聖經嘅博士，但係你喺基督徒嘅生命中，我哋一事都不成。就求神幫助我哋讀得少唔重要。特別，你今日有感動嘅，都仲提到為喜愛耶和華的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你心裏面有同感嘅，心有戚戚焉嘅，求神跟待我哋，呢句話就成為你嘅祝福。從今日開始，開始你唔知點樣讀，教會有一個佢綠色單張，好易嘅，有3種好易嘅方法嘅。你就要話俾自己聽，我要讀，因為我想領受神嘅祝福。神佢點樣講，事情點樣成就，呢個係千真萬確。好，點樣讀咧？我稍微帶大家睇睇。第一個係有計劃嘅讀，有固定嘅時間，有固定嘅份量。你唔好話今日朝頭早。我朝頭早得閒冇嘢做，咁我就朝早讀。聽日睇個 calendar，哇！聽日成日喎，咁我等我做完咗嘢翻嚟，一晚做到夜晚黑，夜晚再嚟讀。你先有個禱告嘅心，求神為我預備一段時間。我呢次嚟美國，我好感謝神。每一次咧，因為如果係去一個好遠嘅地方咧，我會經歷神重新調整我屬靈嘅生活。因為每次一個時差，無論我係從台灣過嚟呢邊，或者我將來9月份我翻台灣嗰時，因為時差嘅關係，一定係半夜3更就起咗身嘅。啱啱嚟嗰2個禮拜前，我差唔多4點零鐘我就起身，到依家稍微較正啲咧，16點鐘起身。感謝主，我通常有一個習慣，就係我一擘大咗眼，我醒咗之後咧，我冇瞓意之後咧，我先喺個床度我就先禱告先，我就先開聲禱告。咁跟住咧就起身講下洗面，我就去 Evelyn 去好有個書房俾我喺度讀，我就讀神嘅話，我要去親近。咁樣一日，我會覺得我講咗口，剃咗鬚，不得乾乾淨淨。
我一日嘅生活，我就相信同佢可以重新得。讀經唔係話需要嗰陣先讀，你可唔可以？大家諗下，可唔可能？如果讀經係領受神嘅食物，主要聖經上成日講，將神嘅話當作食物吃了，吃咗入面成為我哋生命嘅一部分。你可唔可以話我今日唔食，聽日唔食，到下個禮拜一，我一次過食7日，得唔得啊？唔得噶嘛！睇下舊約出埃及記嗰陣時，以色列人佢哋領取神為佢哋預備嘅食物嗎哪，係每一日放落，唔可以做嘅。話今日啊，攰得滯啦，執埋聽日嗰份啦，聽日嗰咁拍咗冇嘅，係日日都要先要執。主耶穌喺 The Lord's Prayer 入面教導我哋禱告，我們日用的飲食點啊？今日賜給我們，唔係話下個禮拜賜給我們，唔係話聽日賜給我們，更唔係話上個禮拜賜給我們。上個禮拜我俾咗你哋啦，夠你哋食埋呢個禮拜噶啦，有冇啊？冇啊嘛，日日每日 every day， 所以要自己定落一個有計劃，適合嘅場地，你自適合場地，次序讀經嘅次序，我個人嘅一個領受，我好願意同大家分享。就係我開始之前，我一定要做一個好簡短嘅禱告，10年如一日都係做到自己。今日朝頭早讀經嗰陣時話，上帝，我願意我呢個禱告唔係嗰啲流於形式嘅禱告。嗱，我唔係批評我哋嘅所謂嘅兄弟信仰，就係天主教，我冇資格去認知。但係我始終我自己喺香港大嗰陣時咧，幼稚園同埋小學我都係讀天主教學，我一直都停留喺一個思想入面，就天主教佢哋重儀文嘅時候太多，即係儀式太多，太注重表現，唔注重實際。當然依家天主教有不停嘅修正，佢哋嘅教廷有好多個會議要修正。我今日我好感動嘅，啲時候佢嘅同學當年喺我哋中間，佢係好虔誠嘅天主教。佢當佢俾問到真理方面，你哋天主教徒係咪向聖 Mary 聖母瑪利亞去敬拜？唔係嘅，佢都承認我哋敬拜只有一位耶穌。我哋讀聖母經啊，念聖母經嗰啲係 in memory of Mary， 因為佢曾經係主耶穌嘅媽媽。呢個觀念係正確，因為神只有一位，唔係咁多位。咁10年一日嘅模式咧，我提出嚟同大家分享，亦都俾大家嚟參考。你可唔可以即係你可以係咪照住咁樣去做咧？或者係你有更好嘅方法？但係我係根據呢個方法，我每次讀聖經，上帝就幫助我讀一次。我自己睇我讀嘅聖經，我好中意喺讀聖經嘅後邊咧，去寫啲日期喺度。所以今日朝頭早讀完路加福音之後，8月6號2010年，我特登仲要注埋喺 SFO 咁我睇同一個派嘅聖經裏咧，有寫過7次7個人讀，有寫過10個人，即係呢啲聖經我讀咗10次。但係感謝主嘅就係、每一次嘅亮光都唔一樣，每一次嘅領受都唔一樣。你唔會話，而家睇我呢個睇下日期先，我順便讀過啦，嗱亂咁讀，唔會。神嘅話就係有咁嘅能力，有咁嘅恩典喺入邊，佢讓你百讀不厭，真係好奇妙嘅。所以我點做咧？我每次開始讀經之前，我一定先祈禱，
捉住神嘅話去祈禱，呢個叫做禱讀，即係將我嘅讀經融入喺我嘅禱告入，向佢祈禱。點樣講咧？第一個係路加福音嘅24章45節話，嗰個背景係主耶穌嘅門徒去問主耶穌，主耶穌啊，我哋點樣能夠明白聖經啊？所以主耶穌對佢哋嘅回答就喺路加福音24章45節講到話，要求主耶穌就去開佢哋嘅心竅，嗰時係咪讀竅啊？心竅，好俾佢哋明白聖經。我知道嗰個 secret 係要耶穌基督開我哋嘅心竅，即係我哋心靈嘅眼睛，讓我哋去明白。第二處聖經咧，就係喺約翰福音嘅16章16，我睇睇下喺約翰福音嘅14章。我哋讀先啦，我睇睇下。喺約翰福音嘅16章13節，只等真理嘅聖靈來了，他要引導你們明白一切嘅真理，或者係進入一切嘅。我每次讀經之前，我都用呢兩節寶貴嘅聖經作為我打開聖經嘅禱告。主耶穌，求你開我心眼，幫助我明白你嘅話語，真理嘅聖靈，我請你帶我進入你嘅心裏。呢個係我哋明白聖經嘅唯一槍支。如果我到時到後，我話神啊，我又嚟開始讀經啦，而且我係好有系統嘅，我從路加開始，我從馬太開始，我從創世記開始，咁喺中讀唔明喎，講乜？我以前我好中意我第一堂課嗰時，我同弟兄姐妹曾經分享過。喂 Joseph 啊，你讀經，我同你分享下心得。我讀經嗰陣時，啱啱開始讀，我真係唔識讀嘅，唔知噏乜。嗰個話係咩？咁我恭喜你喎，咁呢就係正常人嚟。Otherwise，你真係唔掂啊！你如果聖經嗱隨手攞起即刻朗朗上口，而且又明白，哇！你真係天賦異稟，你真係神，因為呢個係神嘅說話。我哋講句中國人嘅通俗嘅語言，呢部就所謂嘅天書。一個凡夫俗子想去明白天書，你真係講古咩？但係除咗神嘅靈幫助我哋啟發我哋，開我哋個心眼，咁就帶我哋入去嘅真理就明白，我哋就先想明白佢嘅心意，佢想同我哋講咩？呢個係好奇妙嘅。咁我哋就開始讀經，讀完一段聖經之後咧，唔係一抹埋就走啦。神，我做完啦，做完功課，多謝你多謝你透過聖經同我講嘅嘢。咁樣讀經，我挑戰各位弟兄姐妹，朝頭早讀完，晏晝食完晏，飲完茶翻去。今日朝頭早讀過咩？係喎，讀過咩咧？我記得係讀路加福音，係講咩咧？好似唔記得咗。所以呢度咧叫反覆思想，特別係讀已經有個一剎那，你要留翻1-2分鐘嘅時間去 meditate， 去思考。我嘅長老，我嘅師傅教我讀經咧，我都讀，你唔使讀多，讀1-2句又得，讀1章又得，讀3-5句又得。讀完之後去思想下呢段聖經，想神係透過呢段聖經同我哋講乜嘢，跟住咧你去默想，你放空晒自己，乜嘢都唔好，就係去諗，而且嗰個諗咧，你可以由聖靈自己帶我去諗。各位弟兄姐妹，你聽我講到呢度，你覺得可能係好自然、好神化咁嘅？呢條神嘅靈帶我去，我放係真係咁嘅。我乜嘢都唔諗，佢帶住我去諗，好奇妙嘅。
咁如果一輪翻嚟嗰陣時咧，再跟住，如果你有感動，今日讀一次聖經又好，兩次聖經又好，有感動嘅話，你就捉住呢一兩段嘅聖經作為你結束時候嘅禱告。如果我哋係讀詩篇第一篇第二節對我最感動嘅，為喜愛耶和華律法，晝夜思想，喜愛耶和華，我就攞翻住呢個particular嘅呢一節，特別呢一節，同神禱告話：主耶穌，我願意成為一個喜愛你話語嘅人，求你幫助我，不但每日讀你嘅話語，幫助我讀完之後仲繼續有思想力，讓你嘅話語融入到我生命裏面，作為我生命入面嘅指引，作為我每日生活嘅力。聖經入面、詩篇入面，個個都識背嘅。神嘅話係我哋腳前嘅燈，路上嘅光。有冇 experience 過咧，各位？我成日喺我嘅教會，無論我個牧區、我嘅小組我同我哋嘅牧師，我成日講，個牧師，我好 excited，I feel so excited。Why？ 因為我又經驗一次咩叫做萬事都互相效力。點解叫萬事都互相效力？大家都識背，因為神係創造萬有嘅，佢能夠創造，佢當然能夠調度，係咪先？佢能夠調度嘅話，就可以叫萬事都互相效力。呢個同呢個咁就係都 positive， 嗰個同嗰個係 positive， 冇一樣嘢 negative。咁所有啲 positive 擺一齊，所有啲事都同。但係讀經只讀咗一半，萬事都互相效力，點啊？叫愛神的人得益處啊！弟兄姐妹，唔好話我哋係信咗基督教，我哋認識耶穌基督，我哋有識祈禱，所以萬事都互相效力。我照企喺神呢邊，萬事亨通。首先反省檢討下自己，我夠唔夠先得為愛？呢個禮拜日，我喺貴教會有一場信息，要同大家分享，就係愛神與愛人。我會更清楚呢個同大家一齊分享嘅。但係神嘅話係的而且確天真真嘅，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佢嘅人特別。所以我哋讀經嘅目的係讓我哋更認識神，明白神喺我哋身上嘅旨意，讓我哋生活得力，靈性可以長進，將神嘅話當作食物係了，成為我哋生命中嘅指引，成為我哋生活中嘅力量，唔係為咗增加知識，而係更求神幫助我哋明白佢嘅話語之後，靠着聖靈嘅能力，可以活出喺我哋生活當中，造成美好嘅見證威榮。所以呢度跟住我哋睇一睇讀經嘅態度方面咧，係愛慕嘅態度。我哋有首詩歌叫做《如鹿渴慕溪水》，係咪？當個鹿喺溪水旁邊嗰時，尤其是啲溪水好清澈嘅時候，就想我哋應當係一個咁嘅心。神嘅話緊唔緊要咧？實在好緊要。睇睇耶穌基督喺曠野40日接受魔鬼撒旦嘅試探嘅時候，魔鬼撒旦向佢發出3次嘅攻擊，佢3次都係用神嘅話語抵擋佢。只有神嘅話語可以抵擋來自魔鬼撒旦嘅引誘攻擊。以弗所書入面亦都講到過，神嘅道就係聖靈嘅寶劍。神所賜全副嘅軍裝入面，有頭盔，有護身鏡，有腰帶，乜嘢都有。嗰啲冚唪唥都係防禦性，只有一樣係攻擊性嘅，就係嗰把劍。
所以喺美國有位有名嘅軍事學家，佢講過，攻擊係最好嘅防禦。唔好一路敵人打到埋門嗰陣時，我先去攻擊，就快你就唔使諗到第二層嘅防禦。所以喺神所賜嘅全副軍裝入面，只有一樣武器，嗰樣武器稱之為聖靈嘅寶劍。上帝聖經入面解釋，聖靈嘅寶劍睇得見咩？睇得見㗎，但咧就是神的道。神的道咩啊？聖經。所以弟兄姐妹，當我哋有憂傷煩惱嘅時候，當我哋有瓶頸要在讀突破嘅時候，當我哋有過唔去嘅時候，當我哋有疲乏軟弱嘅時候，咩話咩嘢可以讓我哋激勵心志，重新再企起身，再戰鬥過咧？齋神嘅話，你諗下，當你一個人獨處嘅，乜嘢嘢可以帶嚟俾我哋亮光、激勵、安慰？齋神嘅話語。基督教嘅團體入面有一個團體叫做基甸會，係專門送聖經嘅。各位你睇喺同開呢啲以上我就數所有呢啲聖經，尤其是佢嘅 national 嗰啲套餐嘅系統嘅，每個中間嗰個 light band 中間一定有聖經。所以我哋喺台北有好多慈濟啊、佛家嗰啲朋友，哇！唔知邊日我哋可以放部佛經咧？感謝主喺呢一方面，讓世人體驗到神嘅話嘅重要性。所以我哋有求神俾我哋一個有愛慕、渴慕嘅態度，有一個敬虔嘅態度，唔係嚟批判嘅，係存咗誠心敬畏嘅心嚟領受。若然批判，你就落喺嗰個邏輯嘅觀念啊，五餅二魚都係玩咩嘅啫嘛？四個 topic 嚟到可以喺長城呢邊就靠過嗰邊啦，明知都係假，只不過我哋係諗住話點樣睇得出佢嘅假啫嘛。但係耶穌基督嘅神蹟咧，水變酒，五餅二魚餵飽5000人，呢啲係的而且確嘅歷史記載，唔用我哋話。所以弟兄姐妹，即係求神幫助我哋咧，讀經、禱告呢兩樣嘢，基督徒嘅一生。今日朱牧師喺我哋當中，我哋請問一個牧者喺成個教會入面嘅教導，歸根徹底，到最拉尾核心中嘅核心，就係要強調呢兩樣嘢。全教會嘅弟兄姊妹，巴不得每個弟兄姊妹都能夠有禱告嘅生命，有讀經嘅生命，啱嗎？有禱告嘅生活，有讀經嘅生活，咁做牧者嘅大得安慰。佢嘅教導冇白白嘅教導。求神幫助我哋，真係喺呢兩樣上面要認清楚。如果唔加上信心做後盾，我哋所做既然做，我都照住做。每日朝頭早有15分鐘、半個鐘頭讀經。我多嘅時間，如果在座各位，多數我估下都退咗休噶啦。咁所以時間就大把嘅話，我用足半個鐘頭讀經，用足半個鐘頭禱告，我都照做。但係冇信心喺後邊。我話俾大家聽，而且我好負責同大家講，你講1個鐘頭700到咗。嗱，既然要做，咁我哋希望做出嚟有果效。既然要做，希望做完係蒙佢悅納嘅，係討佢歡心。既然要做，就要好好地，就要帶住信心。佢嘅話點樣講，我就照單全收。我嘅禱告應該點樣禱告，我就按住佢教導我嘅方法禱告。所以求神幫助我哋敬畏嘅心、敬虔嘅心。然後禱告同埋默想呢一方面，頭先我已經同大家禱告過。呢度有一個短短嘅例子，
我想同大家高over一次咧，就可以作為將來幫助大家喺讀經方面，我哋點樣去親近神，點樣明白我哋讀經嘅一個範例喺呢度啊！喺講義入邊咧，幫我哋帶我哋入去睇一睇。我哋請大家翻聖經翻到馬太福音嘅第1章第18節到第25節。馬太福音第1章第18節到25節，呢個係記載耶穌基督降生嚇。我哋如果翻到，我想請弟兄我哋嚟讀雙數節，姊妹讀單數節，好唔好啊？